迪卡龍嗰套嗰件隊衫半價299喎，底衫，梗係咪啊呀？隊衫啊，係啊，我有即係連埋條褲啦。啊，唔係淨衫，淨衫，淨衫，原價6嚿水。現貨迪卡龍有冇？好似上網有咯。已經好抵㗎啦！我舊年買淘寶迪卡龍嗰件，淘寶撳落嚟都400鬆啲，佢半價抵咯。靚啲咯啲花紋，後邊膊頭位多啲波浪咯，離遠睇同舊年嗰件差唔多嘅。識你個師兄買咗，未特價已經買咗啦，蝕咗水，蝕咗3嚿啊！綠色嗰件都啊！邊條啊？你要買，呢度就買，即係買。啊！佢買咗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唔知有冇袋喎？問下佢有冇袋先。因為買咗先買埋啲袋。方便啲咯。咁啊係，所以我見你呢架車度加個袋喺中間咯，我見你。Hello。佢拎嗰陣時買幾錢啊？記唔記得？幾 OK 喎，重咧？重量咧？由
嘅。係睇低個真人嘅，頭碌都1點幾啊？重啲咯，但係抵啊嘛！我琴日問有條友咩 Super Team，哇8K 幾喎 Super Team 要咁貴。嗱我最終玩咗咁耐啦，係，咪好咯嚇？係啊，多數都廈門啊。冇錯。但係唔知點解我唔好彩咯，我嗰對啊，琴日又係響咯，跟住越踩越響，唔得啦，元朗走。哎呀，要拆開搞喎，大佬！冇拆開搞啊，咩嘢拆開搞啫？最慘好揾笨喎，我拆開見到啲豬係好細粒嘅喎，應該係細粒噶嘛。哇，咁細粒嘅，唉，心諗梗係唔襟啦。磨下啲豬都磨咗佢啊！
出翻去。係咯，係不嬲係咁樣㗎係嘛？呢個鐘數不嬲係咁㗎，紅㗎。禮拜六就真係唔係咁樣。係咩？幾鬼正啊！即係唔係好分到真定假？上次做咩？好吹得水嗰個師兄，吹咗好鬼耐，都話你呢隊都傾講得幾似喎，係好似啊，真係。佢有呢啲咩啊？月球粒位啊嘛，啲印啊嘛。但係呢度啲花紋好似唔係咁樣。嚇係咩？佢都係抄嘅啫。啊唔係應該闊多少少，佢好似就得滯。佢原裝啲紋唔係咁樣嘅。嚇係啊，都係抄嘅啫，唔緊要啦。1.2， 1.25咩啊？1.2。啊有寫嘅咩？我自己放咗緊寫。哦，後嘅重啲啦係嘛？應該1.3或者咩咯，重多少少嘅一定係，因為有個盒喺度啊嘛。唔緊要咧。有1.63。哇！1.63重過我嗰個喎，我嗰個應該1.4到嘅咋，但係你當係飛輪都冇齋框㗎嘛，冇胎㗎嘛。飛輪齋，我知係啊，齋框冇胎係嘛？應該有胎。啊有胎啊！我記得應該有胎。有胎咁啊，差唔多啦。我呢條胎點解200幾㗎？200幾㗎條胎，點都200有。咁即係1.63，咁1.3度咯。1.3。周遠嘅個架輕啲，幾百 gram 嘛架輕。舊款架，我啲舊款架1.2㗎，舊款架。但係佢呢隻碳唔係靚碳嚟㗎，都好似鐵白白嘅。係咪 OK 啊？係啊。通常唔會全靚碳㗎，係白白再加啲靚咁樣。佢嗰個銀色嚟去啦，咁我裝過去裏邊咧，真係有啲碳啲碳霧喺度。碳喺度一定係咁嘅。係啊，一定。而且我以前買嗰個，佢話碳哼落去，我好吹水嗰個。佢話咩啊？嗰啲即係好似唔係全碳嚟喎。你話佢話哼落去啲聲咧唔係咁樣。包碳。可能鋁包碳。鋁包碳有一期係鋁包碳㗎嘛。因為鋁包碳嗰個成本唔低。係啊。反正我呢個係添啊，唔知夠重啊嘛，唔知。有一輪新嗰啲手換車，我轉得快啲。換產我仲換，一換監係又係後邊又係 Win 一換就換曬啦，全部。又係我之前嗰個掙扎點咯。係，我決定咗點一換全車。唔想碟剎又好似唔係好夠心嘅，但係你最尾都係保留翻。好啊 ，follow the money 啊嘛。我見到呢隻架幾平，多少2幾啊？2幾啦，知道。你話係自己牌子啊嘛？冇啊，我係呢個名係得嗰間廠做嘅啫。我唔知點解啊。係啊，我唔好理佢咯。同埋佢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、印度嗰邊都有啲呢啲碼咧。係啊，咁應該就係
係啊，黑飛輪再慳埋個鐵門，係啊，點都幾百啦，有300啦，夠翻，又慳條歪牙，歪牙又慳翻，又慳條位。咁我變速又唔使諗嚟諗去，係啦，一個掣，淨係一個掣，唔好排，係啊，上同埋落。我又唔知你點睇啊？當我玩個單飛變速，真係落唔翻轉頭嘅。係啊，有1-2個 friend 係啊，有部車人哋變咗單飛曬紅。係啊。咁佢嗰條train line 嗰個miss line 嗰個問題又唔係好明顯啊。咁最多你可能話喂，你嗰個齒比唔夠密喎，咁你可能一級至一級之間，咁你可能變速冇咁暢順咯。啊，你可能會會見到呢個問題咯。啊，落一級又好似輕得滯，上一級又好似重得滯。個飛輪去走，靠個飛輪走㗎。係啊，咁你盡量將個齒比縮得比較密啲。如果我見 SRAM 嗰啲飛輪仲犀利啊！佢偏埋一邊㗎，好多個細喺前面，跟住突然間就咁樣啊，好線性跟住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，都好密，重嘅飛上去。SRAM 會喺度。係啊，因為你平路嗰站係靠嗰站啊嘛，如果你上山就唔算，就陡峭嗰站。黑曬佢後邊先啦。係啊，中間咧，我覺得中間都所以就冇乜嘢。唔係呢隻板，佢穿出嚟呢個位唔係好大，呢個佢裏邊啲間隔好難穿，打你穿一次之後就穿㗎啦。同埋嗰個手把咧，佢出線嗰個位咧出得好大嚿變咗，咁多大嚿，好大嚿。你嗰個都好大嚿，冇甩翻嗰個大嚿甩翻咩順泰啦，順泰都係順泰啊！呢邊一路冇改過啊，順泰嚟㗎。呢邊順泰咯，呢邊105咯，105佢未壞俾我用。好，網磅你順泰嗰邊做咩啊？係咪？點啊？係咪一大嚿？咁樣咯。係咯，你都冇一大嚿啊！做咩？哦，可能你入線位問題。係啊，佢嗰條好鬼乞人憎㗎，佢嗰個線算唔大嚿啊？普通啦。正常咯，呢個咪正常咯，冇一大嚿拱出嚟咯。係啊，好。咦，佢穿條線出嚟，跟住入翻呢個窿咧。哦。佢嗰條線係彈起咗。哦。拱起咗。拱起咁樣？係啊，佢嗰度線槽咧做得唔夠大啊，藏唔到入去啊。哦，即係呢個粒埋去個位唔夠多，變咗埋唔到去。好鬼乞人憎㗎，唉。哦，咁你咪趌咗少少出嚟咁樣咯。係啊，有一大嚿咁樣咯。我要揾啲嘢咧，我搞咗㗎，包佢，揾張卡咧，冚一冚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揞到隻手咧。我知點解啊，因為嗰條線凸起，變咗你有個嘢擋住就成個腰圍就平晒。係啊，成日磨到我隻手咧起晒水泡啊！又唔捨得為咗呢個問題，手腕咪問題啊！你由頭搞一次都幾係啊，我覺得。咪要揾翻拆焦曬啲嘢，拆曬你歌啊，大佬！哇！呢度真係又搞拆曬咯，大半日啊！條威又拆曬，好慘，好煩。我開頭都想換翻啲係咯，算啦唔得。咪乜春都拆曬，由頭搞一次喎，4條用你嘅3條線，我4條線。咪咯。換完跟住又要再交過喎，又唔係話冇車踩喎。啊，你話即係斷曬啲拎，冇咗個轆，你冇車踩咁咪焗住你去整。我仲打麻波啊！你睇我爆個皮啊，跟住揾鐵線扭住咋，如果咪由頭搞一次啊，幾衰啊你喎！如果咪抽翻出嚟，搞個大細餅，要搞一輪咯，由頭嚟一次咯。啊，話時我上次我騎阿 Leo 架車咧，佢個 brake 咧，我見佢都係歪牙 brake 嚟㗎，但係佢話俾你講，撳落去咧，好油壓㗎喎感覺，好
好鬼順喎，好鬼靚哇！我一揸小心，好正喎咁手感，係啊，佢嗰代係最舊嘅歐拓華，第一代，係啊，第一代歐拓華，呢邊有歐拓華，可能靚啲嘅早期嘅，我覺得。第一代，哇！揸小心，因為佢第一代歐拓華呢度咧，佢落唔到30或者28嘅胎㗎，係只可以25嘅啫。因為佢嗰路係好細㗎，我見我有 friend 又係好細㗎嗰圈，後期啲改晒啦。第一代歐拓華，我可能咁樣靚啲啩。冇啊！我而家呢一個絲夾咧，其實唔係好啱落呢條 link 嘅。呢條 link 咧闊啲啊，25 link 嚟嘅。係啊，落咗落去咧，我呢個撥咧要撥起咗㗎。哦，唔夠闊，唔夠闊㗎。因為早期嗰啲係嗰個年代係23C 㗎嘛。係啊。後尾變25。係啊。佢就係爭啲嘅。係啊。但係而家我試過落過28，勉強用到。但係我玩條渣28，好鬼慢㗎咯，呢一踩到牛肺咁。Shimano 係咪可以教左右平衡嘅？左右平衡，即係你放咗個轆落去，左右嗰兩條罅要平衡㗎嘛。係啊。有冇得教啊？唔記得喎。我淨係鬆中間教嘅啫喎。即係鬆呢粒大。鬆兵我諗咪喺度任你左右咯，或者佢啊，我仲喺度研究，我唔理佢㗎，鬆呢粒咯。我就想揾翻啲副廠嗰啲Shimano 絲夾。呢個唔得。我呢個有嘅，我有粒即係我知嘅，係啊。譬如你一拉落去咧，左邊多啲或者右邊少啲咁樣啊。你可以有粒機米咧推翻佢嘅。我都唔知喎，冇研究過喎。我呢款應該冇，睇嚟冇。唔係影響左右平衡咁簡單㗎，係會點啊？大勢力。令你架車嗰個brake 嗰個 efficiency 高好多嘅。哦，係啊。你左右個力度唔同咗啊嘛。但係你埋都係一齊埋去㗎啦。同埋極端啲嘅例子係你部車會響。係啊，會響㗎。係啊，你就算吞咗內八都可能會響嘅。我呢款冇，呢款好似冇。冇啊，靠中間吞㗎咋。係咪呢粒？可能係呢粒，唔知粒做乜嘢，我都冇研究佢粒係乜嚟。冇，得呢粒咯。如果可以教，似係呢粒咯。冇研究過啊。我嚟都靠用中間螺絲去教。好想入㗎，但係唔知係咪呢一粒做。上網 search 下。我淨係睇圖嘅。哦。我上翻官方網睇下有冇講呢一粒。直頭問客服，撳一個求其有歐拓華嘅，問佢可唔可以教左右平衡定唔知乜？似係嘅，但係呢粒螺絲可以喐㗎嘛？似係啩？唔知啊。呢對我呢個 hooks 啊，呢隻靴啊，係跟呢隻嚟㗎，都未用過。跟呢個原裝，跟呢個係啊，原裝歐拓華靴啊，咁樣。咦？有埋個高層。有㗎，原裝肯定有㗎。我以為就咁直接收嗰隻地紋。都可以換嘢就可以。唉，太耐啦，少甩甩地啦，開始甩啦。太耐。都買貴嘢喎，5嚿水啊！我記得兩隻，呢位先。而家都差唔多都貴嘅。但係如果你波腳平喎，105波腳100零蚊嘅啫喎。哇！你同阿 Leo 嗰個差好遠喎。誒，自己砌就差啲㗎啦，我覺得。我唔知係阿 Leo 平時應該都冇乜點樣服侍架車㗎啦。咁耐，屌咁似油滑嘅喂！我估係原裝車，